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睇 Danny Fire 嘅 channel。咁喺度咧，恭祝大家新年快樂，馬年進步先。今日啊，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嘅 topic 係咩呢？咁啊，適逢啊，最近呢個香港零日咧，一年啊出咗3篇呢個關於北上居住嘅報導啊。咁我作為都係喺深圳住嘅一份子啊，咁我諗我當然有啲嘢可以講到啦。咁我哋同大家睇下呢啲報導先。出咗呢3篇咧，都係好明顯有一個分類喺度啊。咁啊，我哋淨係會講第一篇嘅。咁第一篇咧，其實就講緊你係喺香港翻工嘅，咁啊每日係搭車通勤來回啦。咁第二個咧就反而係比較家庭導向少少嘅，咁啊主要咧 focus 係喺講緊佢嘅仔女嘅教育啦，同埋講緊佢創業啊，佢開嗰個美甲店嘅。咁啊第三個咧，咁亦都好明顯啦，就係講緊到你退休啦，退休之後搬上去中山嘅，咁係一個咩嘅情況咧？咁啊特別 focus 咧喺嗰個醫療保險嗰個問題啦。咁而第一個呢個梁先生，咁我同佢個情況都係比較相似啊，有啲設身處地嘅情況啦。咁啊當然啦，我唔使翻去啦，咁我係 work from home 嘅，咁我唔係日日都需要係搭車來回嘅，咁就會好好多嘅。好啊，咁呢個第一個咧，咁呢個梁先生嗰個報導啊，講啲咩就咁？其實佢一開頭咧就講呢個美國斬殺線啦，其實係一個大陸興起嘅 term 嚟，咁就講緊咧美國嗰啲人咧，其實表面上好似好有錢啦，但係如果佢萬一俾人炒咗嘅，咁然之後咧又咁啱咧有一個大病嘅情況咧，咁因為美國嗰個醫療保險嗰個體系咧係十分之複雜嘅，咁啊隨時咧就會即刻咧流離失所咧，就要流落街頭嘅。咁呢一個美國斬殺線咧，咁啊真定假都好啊，咁啊網上已經好多人講啦，咁我哋呢度咧就唔係一個重點啦。咁呢個重點咧就講呢個梁先生，咁佢係話咧，其實佢由細到大咧就同佢阿爸阿媽就喺荃灣住緊200幾尺嘅單位嘅，咁每日就要同屋企人有好多嘅爭執啊，咁生活上嘅摩擦啦，咁啊包括呢個同屋企人爭廁所啊，又冇得養寵物啊，咁之後朋友啊伴侶啊都冇得嚟屋企探訪啊，咁其實講真200幾尺，咁你塞多幾個人咧都好逼啊，咁 sofa 都冇位坐啊，咁啊月薪2萬幾蚊咧，咁啊都係維持緊基本嘅生活嘅啫。咁啊，除非租劏房啦，咁又話佢睇過啲劏房嘅，咁啊住100尺都係唔知6、7千蚊咧，咁啊不如就算啦，咁啊唔睇啊，咁啊不如去深圳住咧，就覺得嗰個性價比高啲。咁所以咧，佢最後咧就喺2024年年底啊，就租咗呢個皇崗口岸10分鐘步行嘅小區單位。咁啊面積咧就係應該係45平方嘅，咁因為大陸嗰個平方你當係45，咁你乘10咧，然之後再乘翻0.8咧80%咧，因為佢係計埋嗰個建築面積嘅，咁就唔係實用面積嘅，咁所以佢45平方咧，咁可能冇450尺嘅，咁可能就係300幾、380啊、370左右嘅啫，咁啊大概咁上下，咁租金咧就係5000蚊港幣，咁你又可以見到佢屋企嘅外面環境啦，同埋佢屋企內裏咁啊得一張圖嘅啫，就係大概咁上下，咁應該就可能1房啊或者2房咁樣有一個緊廚嘅。嗱，咁佢就話佢係每日咧需要係跨境去荔枝角嗰度翻工嘅，咁直通巴再駁港鐵啊，來回通勤咧就有3個鐘啊，咁即係平均咧，咁啊每一次就係個半鐘啦，咁呢個咧就係俾人講啦，就開心無價，咁啊話用時間啦換取呢個生活質素同埋自由嘅，咁啊仲講啦呢個以前咧想親熱嘅時候，次次都去酒店，咁而家一個人住咧就方便好多。咁其實呢樣嘢就唔知大家記唔記得或者係有冇印象啦？咁喺以前嘅香港嗰個年代咧，咁都有政治人物係講過呢樣嘢㗎。咁其實人哋都係同一個意思嚟嘅啫，咁只不過換咗一個方式去演繹，同埋換咗一個 context 下面去演繹。咁其實嗰個住屋問題啊，同埋年青人有一個私人空間需求嘅問題咧，過咗10幾年咧都係冇改變過啊。咁呢度進一步咧就講佢嗰個爭執嘅問題啊，其實都係嗰啲啊，你可以想像到，甚至乎可能大家咧都會有發生過嘅。咁啊自己嘅經驗咪就係空間細啦，咁你一定係摩擦大啊，咁啊隔音差啊，又或者要爭廁所啊嗰啲咧，咁其實都好唔就腳啊。就算你自己翻到自己屋企啊，咁因為有另一個人喺同一個空間咧，你都冇辦法可以好完全自在地放鬆啊。咁又爭廁所啊、隔音啊嗰啲咧，共處一室不自在啊。咁你夜晚翻屋企嘅時候咧，咁你要嘈到熟睡嘅父母啊。咁其實咧，你呢句話咁我自己都身同感受啊。咁因為其實代表咧，你係一個有同情心嘅人啊。咁啊，我哋等得後面會睇到有啲人話佢咩唔孝順啊、離開父母啊、唔俾家用嗰啲，嗰啲真係 bullshit 嚟嘅。因為你可以見到佢話自己都驚夜晚翻屋企會嘈醒熟睡嘅父母咧，即係其實佢有為佢自己父母去設身處地去諗過咧。如果我再夜啲翻，佢哋已經瞓咗覺，一開門嗰下咧，或者夜晚沖涼咧都會嘈醒佢哋喎。咁結果係咩啊？咁咪就係自己遷就咯，自己遷就就係咩啊？咁就係佢冇得再出夜街咯，即係冇得再夜啲翻屋企啊，今日要早啲翻屋企啊。咁其實呢樣嘢咧，未必係佢父母逼㗎，咁但係因為佢自己有呢個同情心啊，咁啊唔想佢父母咧無啦啦瞓下覺咧俾人嘈醒啦，咁可能佢自己都唔想係咁樣嘅情況啦，自己瞓下覺俾人嘈醒啦。
啦，所以啊佢咪會講咗呢句説話出嚟咯。好啊，咁跟住嗰篇報道就拆解佢每月嗰個居住環境啊、基本開支嗰啲啦。咁我唔知點解佢淨係講午餐唔講晚餐嘅，咁仲有其他生活雜費啊，咁啊好奇怪。咁所以我哋試下 focus 咧，淨係喺呢個住屋啦、租金啦，同埋呢個每日嘅交通來回嗰度啊。咁其實佢嗰個月租係幾多啊？月租咧，咁你唔好話5100啦。咁其實你仲要加埋呢個交通費啊。咁再加上佢啱啱就講緊呢個3個鐘啊嘛。你正常情況下咧，我當你喺香港居住咧，咁你搭車翻公司需要半個鐘嘅時間啦。咁佢依家要1個半鐘嘅時間啦。咁所以我哋喺個交通費上面80蚊，咁啊加多呢個大概佢係1個鐘嘅時薪嘅人工啦。咁我assume 佢係100蚊先算啦。咁當然呢個80蚊係需要減翻咧。譬如如果你喺香港搭車搭半個鐘翻工咧，咁你其實都需要幾蚊嘅車費。咁呢啲我就唔減，我當喺個100蚊嗰度就已經減咗落去啊。咁啊再加埋乘翻20啊，咁啊 suppose 應該係22嘅。咁啊 anyway 啊，咁啊約莫 roughly 有一個數喺度啊。咁啊佢每日都要通勤嘅話，咁其實佢嘅月租係接近8700蚊嘅。咁當然呢度好似其實你話就話5100蚊嘅，實際你計埋交通費咧，你係需要俾多3000幾蚊交通費嘅喎，同埋呢個時間成本啦。咁但係啊，有好多位咧都係拉上補下㗎。咁例如居住嗰度咧，咁你其實水電煤咧係十分之平㗎。咁我諗香港你 assume 係600蚊至到800蚊一個月啦，咁啊全包啊，咁就上網啦。咁但係可能深圳嚟講咧，咁其實你200蚊一個月咧全包咧，基本上都係用唔晒嘅。咁所以我自己為例咧，都係百幾蚊嘅啫。咁所以嗰度拉長補下，咁其實咧，你就算計埋嗰個車程啊，計埋嗰個車錢咧，咁其實都唔算話貴得好多嘅。咁當然啦，最難受咧就一定係搭車啊。咁你搭車啊，仲要轉車啊，過關咧，加埋成個半鐘咧，係幾折磨嘅。嗱，咁一樣啦，又重複啱啱嗰啲啊，就係居住摩擦啦，同埋佢哋自己即係自己係親熱嘅都冇空間啦，要出去租酒店啦。咁我哋呢啲咧就唔再講啦。咁我哋講啲咩？就係我哋呢個 channel 講財務自由啊嘛。咁其實咧，佢自己都話經過一個長達1年嘅生活體驗咧，咁啊未來咧繼續喺深圳居住，咁啊長遠計劃喺2線城市置業。咁2線城市咧，咁可能你話去惠州嗰啲啊，咁其實真係幾十萬咧，50幾60萬咧已經買到陳海景房㗎。咁當然啦，我都唔建議去買嘅，咁你直接租就算㗎。咁即係換句話，佢其實就可以喺深圳嗰度住咧，咁啊換咗呢個生活質素之餘咧，仲可以幫佢慳到錢啦。咁啊儲到錢咧，仲可以有呢個買樓咧。咁啊如果用翻香港本身嗰個置業階梯嚟講咧，咁佢係成功咧，就係做到呢一個有樓嘅一族啊。咁當然如果你話大陸嗰啲樓咧，根本上都係冇呢個投資價值啊，冇保值價值添嘅。長遠嚟講咧，都係唔建議置業㗎。咁你租就得㗎。咁啊大把房俾你租嘅。咁因為嗰個 supply 太多啊。咁所以如果財務自由角度嚟講咧，其實啊佢應該係將慳埋嗰筆錢咧套咗一個差價喺度啊。你租金又有差啦，咁物價又有差啦。咁你 suppose 咧應該係比喺香港住嚟講咧，你慳得更加多錢嘅。咁啊就算慳到幾多錢都好，你應該全部都投晒入去呢個指數基金嗰度啊。咁啊就算你話美國咧依家話最近都係波動嘅，咁話嚟緊幾年嚟講咧，咁啊全世界其他嘅市場咧都會比美國嘅指數跑贏都好啊。咁你都應該去投入去啦。咁啊甚至乎買埋 VT 嘅全世界嘅指數基金都好啊。點樣啊？都係透過呢個指數基金嘅投資啊，能夠令你更加快達到呢個財務自由㗎。好啊，咁我哋講完呢個新聞咧，咁我哋睇下呢啲網友嘅留言咯。咁第一個就係呢個連登討論區啊。咁我係根據呢個熱門程度去篩選啦。咁啊篩選咗幾個啊。咁又話你宣傳香港斬殺線，咁呢啲就唔講啦。咁啊講呢個唔夾嘅屋企人一齊住係慘過死啊。咁所以佢都話無論點都好啊，咁啊支持啊。咁其實我諗咧呢位朋友都係身同感受啊。咁其他人都會講過有一啲就係過關咧都會好攰啊。咁啊唔知點解，因為就係要同人逼咯。咁因為你要行又要過嗰啲 X-ray 過嘅安檢咧，咁係麻煩嘅。即係你當轉一程車咧，過一程關咧，咁其實咧你嗰個疲勞感係更加係會上升咗好多啊。咁唔淨止係嗰個時間上面折磨咁簡單㗎。咁就話其實住3個鐘咧就唔係好耐，你大西北咧來回港島咧都要2-3個鐘㗎嘛，加埋如果屯門公路塞車啊，或者依家話西隧嗰邊咧都會塞車嘅話咧，咁其實都係2-3個鐘。咁其實咧呢個係啱嘅，咁其實都差唔多啊，唔係話好耐嘅咋。咁當然個車錢咧係貴好多啊。嗱，跟住咧佢有個 comment 咧就係俾人係咁負評嘅，咁啊變咗 high 咗啊，咁啊撳翻出嚟啊，咁就話3個鐘換自由，咁即係每個月咧60個鐘咧就浪費喺搭車，咁啊5000蚊租400車，咁啊計埋交通費咧同埋時間都唔止。咁我啱啱咧就同大家計咗啊，咁啊其實都 OK 嘅。咁如果你話5000蚊同朋友租村屋咧，咁其實呢點啊我覺得係唔合理啊。咁點解一嚟一村屋咧？咁好多
睇過嘅盤咧都係冇呢個家私啊，咁啊基本嘅裝修啊，咁你家私咧仲要你要搬上樓梯啊，咁啊搬上1層定2層咧，又係另外計錢啦。咁啊加上呢個 comment 都講咗，搬出嚟住就係一個人嘅自由嘛，就係唔想同人哋夾嘛。咁我以前住 hall 嘅經驗咧都話俾我知啊，其實好多人咧唔係幾識尊重人㗎，又或者唔係幾識同人哋嗰個角度咧去設身處地去諗下，到底你嘅行為咧會唔會影響緊同喺一個單位同喺一間屋入面住嘅人㗎？咁啊當然最好都係唔好同人夾啊，再加上你同人夾有一個咩嘅問題咧，就係如果嗰個人佢突然之間退租咧，或者邊個人去負責簽嗰份租約咧，咁呢啲咧都係一啲好濕滯嘅問題啊，甚至乎啊好多時候我諗住過 hall 嘅人咧都會明白啊，就係有啲人咧你同佢做朋友係冇問題啊，但係你同佢一齊住咧生活習慣唔夾咧先死啊，咁呢兩樣嘢係冇衝突㗎，咁如果大家咁啱係擺喺同一個空間下面要一齊去生活咧，咁先會起到一個矛盾啦。咁呢啲嘢咧你事前係冇辦法得知嘅，就算你同嗰個朋友幾 friend 都好咧，你生活習慣唔夾就係唔夾㗎。咁啊另一個村屋嘅問題咩咧？好多咧都唔係話特別平啦，你要揾特別平嘅，咁佢要轉一程小巴再出去市區啦，即係元朗搭個小巴先去到元朗啫喎，咁佢仲要去荔枝角，即係呢個事主嘅話，交通都係唔方便啦，配套又係唔方便啦。咁如果唔係自己揸車嘅話，其實村屋咧都係唔建議㗎。咁跟住呢個豬仔成就話大陸人嚟香港住劏房係要身份證，呢班人去大陸住就又唔使放棄香港身份證。如果叫佢哋放棄香港身份證，睇下佢哋肯唔肯嗱。咁啊講真咧，呢啲都係 bullshit 嚟嘅。咁啊點解？咁我哋就係屈緊呢個制度嘛，屈緊呢個地理套嚟去用一個平嘅價錢享受一個高質素嘅生活啊嘛。咁同埋就算你唔好話大陸啊，咁如果你係移民去外國嘅，咁有好多國家，咁我諗淨係少部分國家先會要求你係放棄原先嗰個國籍嘅啫，咁你係唔使放棄自己香港嗰個國籍嘅。咁啊，呢啲咧就純粹係挑起矛盾嘅啫，咁呢啲就唔多講啦。嗱，咁啊，最後啊，連登討論區啊，仲有講啲咩？咁啊，同人逼啊，咁啊，明明總時間行程都唔係好長啦，就回覆啱啱上面嗰個 comment 啦，就係因為過關就好多人喺度逼嘅，同埋有好多人咧過嗰個安檢個 X-ray 個機啊，咁啊根本上都唔知點解要逼啊，要插隊嘅，即係其實嗰部機咧係咁慢就係咁慢㗎，咁然之後就算你個袋咧，你擺喺我後面。咁然之後，你插喺我前面嗰條隊咧，你都係要經過我咧，你先係攞到你自己嗰個袋啊！咁所以我都唔明點解啲人要咁樣插隊啊！咁啊，anyway，所以呢樣反映咗就係嗰個真係咁啊文化社會嘅價值觀咧，咁啊嗰啲人民嘅質素咧都係好唔同啊！呢點咧冇辦法㗎。咁啊另一樣嘢，如果係大家北上嘅朋友仔都會感受到咧，就係好多人食煙啦，同埋啲煙好臭啊！咁然之後係冇呢個禁煙區，冇呢個吸煙區，就算有咧都係唔理嘅。去親商場咧都係有呢個嗰啲廁所咧，都係有人喺度食緊煙啊，或者係有二手煙味嘅。呢啲咧就係大陸嘅社會嗰度咧，你就要接受啊。咁呢啲都係一啲唔好嘅地方啦。咁當然如果我係有錢嘅，咁我揀個最好嘅地方咧就唔使煩啦。咁依家就係大家講緊冇錢嘅情況下，咁啊點樣可以慳到錢啦？咁啊攞去投資啊，用一個相同嘅價錢換一個高質素嘅生活啊嘛。嗱，咁跟住啦，就係呢個就係另一類嘅網友啊，就喺香港01同一個 po 下面嘅 Facebook 嘅 comment 啦。嗱，咁呢度其實都係同啱啱差唔多，最主要 focus 都係搭車嗰3個鐘嘅啫。咁啊一樣啦，同樣差唔多嘅理由啊，咁其實差唔多嘅反駁啊。如果你係住屯門嘅元朗嘅，咁其實你去港島翻工咧都係差唔多兩三個鐘啊，差唔多嘅車程啊，只不過嗰個交通費貴少少嘅啫。甚至乎呢個人咧就話佢喺離島翻工咧，日日車船咧要4個鐘啊。咁呢啲咧就唔知點解佢要咁樣做啊？喂，好啦，咁我哋就好快咁睇完啦，咁啊同大家游水咗一條片啊，咁啊講下呢個北上居住啦。咁其實呢個議題咧，正正就係側面反映緊咧香港嗰個住屋問題啊，同埋特別係年青人嗰個住屋問題啊，咁多年嚟都係冇解決過啊。咁啊到我依家就即係真係有一個細路變咗一個大人啦，咁其實都係面對緊呢個問題啊。咁喺以前嘅情況，咁啊有人嘗試去改變香港啊，有人嘗試令到香港唔知會唔會變得更加好啊，但係嘗試帶出一啲重大啲嘅轉變啦，咁啊都係失敗告終嘅。咁而我哋一般人嘅生活咧，又唔見得話改善咗好多喎，喺依家嘅情況下面，咁當嗰個公共嘅利益咧，咁啊大家都再冇辦法去發聲，又或者你發聲係有一個好沉重嘅代價嘅，大家咧咁就好自然咧就退翻去呢個個人上面啊，退翻去呢個私人領域上面啦，咁啊點樣咧喺自己身上面咧保持到一個最大嘅利益啊，咁啊唔好俾呢個外部嘅環境去繼續剝削你啊，咁而我亦都睇唔到啊，咁啊點樣喺香港住咧
可以有效咁樣貢獻到香港啊，咁或者令到呢個房屋問題咧可以得到解決㗎。咁其實即係都叫差唔多住咗喺深圳2年啦。咁呢2年啊，嗰個房屋問題又冇改善啦，除非我份工就會俾人炒啊，或者我揾唔翻一份可以 work from home 嘅工啦。咁啊，如果唔係咧，都短期內啊都睇唔到呢個翻香港住嘅可能性啊。唔係話即係我唔想翻香港住啊，唔係話我中意大陸啊，唔係話嗰啲北上啦，而係根本現實地係冇辦法啊。你如果唔做一個韭菜咧，你要儲錢要投資啊，咁又有呢個住屋需求啊，seems like that。咁啊，只能夠呢一個係一個出路啊。咁我諗講遠咗少少啊，咁啊今日講住係咁多先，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